何憂？回頭多少個秋，尋遍了卻偏失去，未盼卻在手。我得到沒有？沒法解釋得失錯漏。剛剛聽到望到，便更改，不知哪里追究。

誒問題先喺香港咧，有一套海景樓咧，要幾錢呢？有一套千尺嘅豪宅嘅海景樓，有幾錢呢？我信至少係億億聲嘅。今日咧要同大家推薦一個喺惠州，你只需三百萬起就可以買到兩千二百尺嘅大單位，仲係一線無敵海景，仲送埋裝修、嗯、送埋傢俬俾你哋，就係、是、咁樣嘅單位啦！哇！ 即系我哋等个摄影师行出去露台影俾大家，呢三秒钟先俾大家叹一叹呢、这个海景，真真正正系零死角吓、无死角嘅咁样嘅呢、这个诶、呃、海景啊，超靓！大家望一望先，前后左右咧望足晒嘅吓。咁我哋诶、呃、位，即系我哋而家嘅位置咧，就喺、是、碧桂园十里银滩，咁系最豪华嘅一期啦，即系最靓嘅呢个单位嘅。 就係維港半島，同樣呢，亦都係最靚嘅一個户型嚇，樓王户型就係二百一十一個平方嘅呢、这個單位，佢嘅誒計落咧係有二千二百尺嘅單位嚇，非常之靚，二千二百尺佢可以做到係四房誒、呃、三衞三個廳。 两个厨房，<吗>一个露台，<错>超大嘅露台吓，所以咧喺呢度真真正正系可以做到非常之享受嘅。而家咧最系仲做紧啲活动喎，誒、呃、單價好平，阵间话你知，仲可以做埋诶诶按揭啦，首期两成就可以上会嘅啦，嗯、就可以上车吓，我觉得就系非常之值得大家睇嘅呢个单位。咁呢个咧之前维港半岛我哋亦都系有推荐过几其他嘅单位啦，细積嘅诶一百一十五嗰啲啦，一百九。呃 十幾都有介紹過嘅，咁呢<的>個二百一十一嘅呢，我哋就想單獨做條片出嚟俾大家享受下呢一、这個護型真係好舒服。嗯、我哋由頭開始介紹先。 嗯，嗱，咁呢個地方就係我哋嘅入户花園嘅位置嘅啦，吓<的>，咁入咗嚟呢個地方就係我哋自己獨立嘅私人空間嘅，吓、啊，咁呢個地方仲有個比較大嘅窗啦，視密性都好。嗯、我哋望一望呢一個單位嘅户型圖先，二百一十一點六四個平方計落係二千二百七十尺左右嘅單位，吓，咁咧佢係誒入門口開始啦，嗱呢個地方佢係屬於過度，即係自己私人可以立到嚟用啦。嗱呢度係入 门口有门之后咧，佢系左右两边双龙抱珠嘅感觉吓，后边系一个中式厨房同埋个西厨啦，咁前边系一个餐厅，咁后边咧佢系有两间房喺度嘅，其中一间系套房啦，咁佢行出嚟咧就系我哋嘅呢个会廳客厅同埋我哋嘅客厅嘅位置啦，有一个超大嘅转角型嘅。 誒呢個露台嚇、啊，即係好大好大嘅露台，真係可以直接 BBQ 冇問題。咁誒在右手邊呢，就有兩間房嘅，其中一間就係主人房啦嚇、啊，亦都係有一個套間嘅設計嘅。咁我哋入門口開始繼續咁介紹佢嘅呢一個嘅配套啦，同埋佢嘅交流標準。係啦<的>、嗯，介紹下先。嗯，係啦，咁嗱入嚟呢，就係、是、我哋、这、呢個。

瘦咗，睇落去瘦咗好多，系嘛 <laughs> <吧>？系啦，嗯，咁我哋就由厨房开始介绍。好，<吧>好，系。啱講咗兩個廚房，咁呢邊呢就。 誒算係我哋嘅中式嘅廚房啦，咁<是>交房嘅標準嗰下咧係有三件套嘅，<是>包括埋我哋嘅呢啲櫃都係有做好嘅。咁嗱<是>，呢邊啲櫃三件套呢、這個係用嘅嗰個方太嘅牌子啦。<是>然之後剩翻嘅呢啲誒呢個呢、這個熱水器咧係冇嘅，咁大家到時要大家自己買翻個，同埋<是>買完咗之後咧就同嗰個燃氣公司申請開翻個燃氣，即係嗰個天然氣啊。 系啦，不過都係有個明窗嘅。係<是>，嗯，冇問題。係、okay, 啦<了>，再出翻嚟呢度就係西廚。西廚<柱>、哦、早上喺度煮下早餐啊，整下啲點心食啊，<是>哇～ 嗰種心情真係好舒服嘅，係啦，因為我自己比較中意整翻啲咁嘅嘢啦，所以我知道個心情係非常之享受呢個過程嘅。佢哋話咧，識煮嘢食嘅人咧，一般係貪尖啲嘅，係咪啊？即係會對食物嘅要求度會更加得高啲，係咪啊？冇錯。所以你咁瘦係因為你貪尖係咪？唔係。呢度<不是> <laughs> <laughs> 就係廚餐廳嘅位置啦。餐廳位置冇錯啦。咁、嗯、哇，呢、這個即係點講咧？ 你擺翻如果擺翻個大圓台嘅話，十個人任玩啊！十幾個人都得啦，<是>十幾個人都得啊！開 party 啊！望翻呢度第一間房間第一間房間先，系啦、嗯。<的>第一間房咧，佢就係一個套間設計嘅啦。嗯，好嗱，咁呢個套間嘅設計呢，就可以即係、就是、一個大家族過嚟，咁呢個相當於係做我哋嘅長輩房啦。咁長輩房有個套字會更加方便啲。嗱，空間呢，全全係足夠嘅。 并且都系有带个明窗嘅，嗱呢、这个明窗嘅私隐性咧非常之强，因为打对出去咧系对面嗰个嗰幅墙嘅，即系唔系唔屋苑嚟嘅吓。系嗱<是>，包括埋呢啲全部都做好咗俾大家嘅呢啲，嗯，再睇翻我哋嘅呢个睡房区系 咁睡房咧，佢嘅呢个空间咧系绝对奢侈型嘅啦，吓、嗯，同样而家摆咗米半嘅床加埋做咗个六十 cm 嘅呢个大衣柜啦，系摆咗两个床头柜咧，完全做到三面落地嘅。咁呢个飘窗位咧，佢系有六十 cm 嘅呢个阔度啦。咁同样上边你可以坐住喺度饮杯红酒，望下个靓海景。咁同样咧，你就系可以喺呢度咧瞓觉睇书都系完全冇问题嘅。呢、嗯、个 view。 望出去咧就系属于向东向嘅东面嘅，咁上集如果早上咧起得早嘅情况下就可以睇到啲日出啦，系啦<的>，冇错啦。錯再出翻嚟咧就系我哋第,第二间房，呢个房点讲啊？真系即中意饮酒朋友嘅梦想之家，因为我见到呢种风格。 我自己都非常之中意呢種房嘅，所以你自己都好中意飲酒。誒、呃，適量適量 <laugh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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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呢、這個呢、這個、本身係一間房嚟嘅，個景觀望出去咧，亦都係望個海景。咁個示範單位咧，開發商就。嗯 即係做咗一個酒窖嘅呢個感覺，就收藏咗所有嘅靚紅酒喺呢個地方。咁因為佢對住個誒餐廳喺度咧，如果喺呢度擺啲酒櫃啦，或者擺啲儲物櫃嘅情況下咧，咁我哋攞嘢食咧會更加嘅方便啲，係一個品酒區域。特別係你誒屋企有客人嘅情況下咧，會更加高一個檔次。哦，其襯翻呢個大平層呢個豪宅嘅檔次。係嗱，嚟到我哋。 厅嘅位置啦，嗯，首先先坐翻呢个会客厅先，咁呢度咧就系、是、属一个会客厅啦，诶、嗯呃，或者如果系屋企，譬如话好多人玩嘅情况下咧，咁可能诶、呃、大人咧喺嗰边。 大家吹下水、傾下偈、飲啲酒，咁小朋友咧就係男士咧或者女士區域咧都係可以咁直接分開嘅吓，係啦。咁喺呢度咧，大家可以傾啲誒閨蜜事啦，係嘛？傾啲誒買下啲咩袋啊，買啲咩衫褲啊、鞋物啊，係嘛？咁呢個地方咧可以放啲誒、呃、瓜子啦，係嘛？放啲飲品啦、啊，係嘛？果啊啊、如果唔中意飲嗰啲誒烈性啲嘅酒咧，咁就喺呢度咧可以飲翻嗰啲果汁啦，或者誒嗰啲水果酒。 啊，都系得嘅，系嘛，比較淡酒味嗰啲都系得嘅。呢個就係屬於個會客廳。咁佢呢個誒呢一個廳咧，就佢個長度咧係有八點二五米嘅，啊八點二五米。咁佢呢個寬度咧係有三點八，所以佢呢一個嘅加埋咧係有四十二個方，差唔多嚇，四十二個平方左右。啊，咁我哋繼續睇埋嚇，繼續睇埋呢一個廳嘅位置。咁佢呢度咧就。 作為一個客廳啦，基本上你由嗰個會客廳或者喺呢度咁樣望出去咧，你都係正面睇海嘅，係冇<是>、啊、任何遮擋嘅，啊直接可以咁望出去，左右兩邊都係個海域嚇，係啦，冇錯。咁頭先我就想問啦，我哋電視擺邊度噶？呢個問題問得非常之好，係，因為嗰個你建議擺邊度我建議，因為我研究咗一下，係<的>，如果按正常嘅咁，依家大家見到嘅 更多情況嚟講呢電視係喺呢邊嘅。係。咁如果我哋咁望電視嘅話，就有啲好似有啲唔現實咁感覺。係。所以我建議大家做法喺呢邊。係。係啦，做法喺呢邊。係。做電視擺個位置。係。然之後，沙發咧就擺呢個位置，咁兩邊都有沙發，咁之可以擺嗰種兩邊沙發嗰種啊。哦。係啦，嗰種嘅話，咁你就可以望呢邊嘅景色啦，又可以望呢邊嘅景色啦。哦，係啦，正。好醒目啊！佢。包括埋上邊咧。

但系佢系一个超大嘅转角型，嗯、我哋嘅摄影师影埋嗰一侧边俾大家睇，<的>啊，影埋嗰一侧边，嗯、真系一个七字型嘅，咁佢呢一个露台呢系有三十七个平方，咁计落呢系有三百九十六尺嘅呢一个三百几尺嘅呢个露台下超级大，话直接你喺呢度你可以打麻雀。 饮酒、BBQ，乜嘢都得嘅，完全冇问题。系<的>你坐喺呢个地方，你都系望海景；坐喺出面，都系望海景；坐喺屋企都系望海景。你可能去个厕所，你都系咁望住个海景。冇错、啊、哎呀，有而家有少少晒啊！上次个老业主同我讲咧，带佢上嚟呢度睇。 喺边啊，摆张乒乓球台喺度同你打都得啊！我话你买咗先啦，乒乓球台，系 <laughs> <的>啊，咁啊几识叹喎，系嗱<吧>，咁 <laughs> <的>我哋睇一睇佢呢个朝向啊。 好、哎、大风，我哋行过嚟，摄影师，唔该晒你，俾大家睇翻我哋呢个朝向先。系啦<的>。咁而家呢一个露台望出去咧，就系向西嘅、啊，所以而家个太阳咧都系比较猛，而家系下昼五点钟噶啦吓，太阳都系有嘅。咁如果我哋向,這個向呢个坐向嘅情况下咧，嗱、啊、呢度咧佢就系向南嘅，所以基本上呢，有向东啦、向南啦、向西啦，基本上系三个朝向咧都已经系霸晒噶啦吓。咁呢度就系我哋嘅维港半岛啦，啊 啊，过嚟俾大家睇一睇我哋嘅位置哈。咁我哋平时呢，就喺呢呢个地方啦，即系前面呢度系我哋嘅维港湾啦，前面呢度维港湾。咁呢条咁样嘅线行过嚟嘅。 呢个地方系转盘嘅位置啦，咁样过嚟呢度有保安亭噶嘛，咁样过嚟，咁我哋而家嘅呢个位置咧就系六十一号楼嘅呢个示范单位吓，咁呢嚿地方咧就系、是、我哋嘅无边际泳池啦，呢度吓前面呢啲系别墅区嚟嘅吓，呢、啊这个无无边际泳池，咁、啊、咧我哋喺呢度会打造有十六个、十八个咁嘅景点噶啦，其中呢个系无边际泳池啦，仲、啊、有我哋嘅会所咧就喺前面呢个地方啦。 即系前面呢度咧，系我哋嘅会所啦，已经做好咗有两层、三层嘅，吓、嗯啊、有观景台啦，有 KTV 啦，有嗰啲台球室啦，户宴客厅啦，都系有嘅，吓、啊、咁就系我哋维港半岛啦。咁同样咧，除咗我哋而家自己揸车上嚟，或者你系。 坐高爾夫球車上嚟嘅情況下呢我哋喺誒新出咗第即係新嘅線路啦。我哋未來嘅呢個業主巴士、業主村巴咧，都係發即係可以直接上到我哋呢個維港半島嘅。咁第二咧就係、是、我哋而家新開通咗政府同埋呢個汽運公司合作打造新推嘅一個線路咧，嗯、同樣係會上到我哋維港半島嘅呢個屋企嘅樓下。 啊，譬如譬如话你要翻六十一栋，<而>你直接就揸车上到六十一栋，即系佢车系送到你喺六十一栋嘅。系咁<的>、啊、呢个咧全程就系五蚊鸡吓。譬如话你想要搭车，你就因为佢系个群组噶嘛，你话我诶。呃 佢有時間表嘅，你差唔多到時間嘅時候呢，咁你就誒喺、呃、下邊等就得噶啦。咁上車之後呢，你想去誒維、呃、港灣又好，想去我哋嘅三期街市又好，一期沙灘酒店又得，或者想去到我哋二期山林海，想去到半海雲山，想去露營又得，想去行山又得，或者你想去睇誒。呃

誒都係朝住我哋呢呢個大海呢邊嘅汪洋嘅大海。如果係咁嘅角度望出翻出去嘅話呢就係望啱啱好望緊我哋嘅一號樓呢邊啦，包括埋我哋嘅對面嗰個華潤小徑灣嗰邊啦。係<是>，即係成個空間感嘅話，依家係擺咗張米五嘅床。咁如果係擺翻張米八嘅床咧，都係已經。 都係足夠嘅，然之後交房標準咧就係呢種白色嘅又有。咁呢種白色嘅又有呢，同其他又有係唔一樣嘅，即係你譬如話你唔小心整污糟咗啊，咁你攞個抹布濕啲水抹佢就乾淨啦，係啦冇錯。咁樣，呢度仲有個廁所，第二個廁所，係啦，我哋嘅客廁啦，可以咁講啦係啦，冇錯，同樣都係 呢個視野都係比較誒比較私隱性比較好啲啲嘅，係因為佢呢邊對住咧係我哋嘅誒，都係呢幅牆呢邊啦，係係啦，然之後成個空間感嘅話就唔使講啦，完全足噶啦，二一一嘅大平層係嘛，係誒做咗兩個分區啦，即係大家可以參照翻呢個設計，咁到時候套門係應該係有嘅，係有嘅係有嘅冇錯，OK，咁啊睇翻最後一間呢個主人房先，嗯。 哇！呢、这個應該係所有女仔夢想嘅主人房。點解咁講啊？呢度有個好大嘅轉角位，可以做咩？衣帽間係啊，<哇>即係即係好多女孩一臘嘅櫃係啦，可以做一臘嘅櫃。包括埋如果真係要做嘅話，到時候建議大家做翻個隱形門，<是>因為呢個係個廁所嘅位置嘅。咁、嗯、到時係啦，套間嚟嘅冇錯。嗱、啊，第三間房，哇！这个、第四間房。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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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第三個廁所，第三個廁所，咁到時建議，即、就是、我可建議大家做翻個浴缸會更加靚仔啲。到時呢個套門拆咗佢，喺呢邊直接做個浴缸。並且呢個視野呢，私隱性係非常之強嘅，而且呢個空間超級大啦，係啦、这个。嗱，再睇翻我哋嘅呢個呢邊先啦。嗱，到時候呢邊就肯定做衣帽間噶啦。咁我哋喺度女仔喺度化完妝之後，就出去玩啊，或者係～ 行街啊都係得嘅。係<是>。再睇翻呢個睡眠區，呢個睡眠區嘅話，其實佢咁樣子放嘅話，好似有啲浪費嘅感覺，嗯、有啲空檔嘅感覺。係因為房太大啦。因為房太大啦，呢、這個房應該係誒幾多少個房？應我冇記錯嘅話係三十七係嘛？呢一間房我睇下先嚇。係<是>。誒、呃、確認一下先。確認一下。呢一間主人房嘅。 面積咧係有三十六個平方，咁佢個尺數咧計埋係三百八十八尺嘅呢一間房嚇，即係一間房。係啦，呢間同樣都係無敵海景，説明之嚟，影俾大家睇下。冇錯，係全部都係咁樣無敵海景嘅。嗯，到時候呢間房話可以做翻個投影儀啊，大家到時候兩公婆夜晚喺度睇電影、睇電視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冇錯，係啦，嗯，咁坐下先，同大家再。 傾下傾埋我哋嘅呢個誒、呃、價錢先。係啦<的>。咁而家呢一套咧係我哋推薦俾大家嘅呢、這個咧係我哋維港半島嘅呢一個最新嘅一期。咁同埋咧佢呢個都係屬於最好嘅呢個户型，客二百一十一個平方嘅二千二百尺嘅。 豪宅單位嚇，咁、嗯、可能喺香港幾即係億億升嘅，但係呢度咧就係、是、個價錢非常之平嚇。咁而家剩翻係最後六間嘅單位啦，呢、這、一個户型嚇，絕版、啊、最後六間。咁佢嘅呢個總共價錢咧，佢係最平係三百萬起嚇。 三百到七三百七十萬嘅之間，最貴三百七十萬。呢啲咧係送埋家私俾大家嘅。當然啦，同我哋起家買樓咧，我哋係有額外嘅呢個增值服務嘅。咁我哋係會有贈送家私或者家電嘅服務啦。譬<啦>如話開發商係送咗家私俾大家嘅，咁我哋會送翻啲家電俾<电>到大家。係、嗯、啦，嗯。咁如果個價錢咧，誒、呃，我取一個中間值三百四十萬嚟計啦，而家係可以做按揭三百四十萬。如果係首期兩成咧，就大概就係、是。 系六十八万嘅，当然如果你想买低层啲嘅情况下咧，最平嘅首期六十万你就可以搞掂噶啦，啊，咁仲有买楼咧，仲有一个维修基金啦，六十蚊一个平方啦，仲有一个契税啦，咁契税咧就是、按照一点五个 percent 嚟交嘅吓，就系呢两个税嘅啦，就冇其他嘅呢个税嘅，嗯、啊，咁呢个咧就系、是、我哋维港半岛嘅呢个豪宅户型啦，系，咁都顺便同大家做翻个总结啦，即系我哋讲翻自己嘅感受啦，阿边<的>、啊啊、你觉得呢、這個？ 個單位。 嘅最大嘅特色系乜嘢？即、就、系、是、你自己嘅感觉。我最最大嘅特色呢，即系佢总共四间房嘛，<是>四间房所有都可以望到我哋海景，<是>并且系前面系冇遮挡嘅海景。<是>因为啱啱我哋介绍介绍户型嗰下已经讲咗，呢、这个系双龙抱珠户型，<是>并且我哋嘅呢个阳台呢，都系个即系、就是、七字形嘅转角位啦。<是>所以佢哋啱啱好两个房间系咁对面咁分开咗，<是>所以佢嘅所有房间都可以望到海景，呢、这个系最大嘅亮点。<是> 然之後，仲有一個咧，就係佢呢個廳啊，即係我誒、呃、應該係應該係食講成功男人嘅一個標誌嚟嘅。點解咁講呢？呃、因為佢有兩個會客廳啦，<是>即係你、呃啊、我一下忘記咗應該點講呢個詞語，<是>反正<是>反正就係感覺到，即係你有呢種感覺即係如果我係客人。 我嚟到你嘅屋企，你屋企係咁樣嘅話，我會好哇噻嘅，即係我會好為你自豪呢種感覺。係<是>啊，咁我自己覺得呢，就首先誒咁、呃、樣嘅產品呢，目前喺市面上係好稀缺嘅。咁樣嘅大單位嘅呢、这個<的>啊，本身呢，佢唔係佢嗰啲好多唔係嗰啲實牆嚟噶嘛，即係唔係嗰個承重牆啦、主力牆啦。咁、嗯、你好多係可以改嘅。你咁大嘅單位呢，如果你常住人口唔多，你直接改到兩房又得，改成三房又得。 都系冇问题的<的>你住得更加奢侈同埋更加舒服啲啦吓。当然啦，我觉得就系呢个户型，首先目前嚟讲咧。 海景楼系越嚟越少，因为而家你本身国家系出咗政政策嘅，你而家攞地嘅诶系远离个海岸线二百米之后，你先至可以起楼啦。嗱、嗯，呢啲系早期报建嘅，所以佢仲有咁样嘅诶、呃、一线咁近海景嘅呢个楼盘啦吓。咁、啊、包括埋我哋早期买嗰啲维港湾啦。 亦都系咁样，而家卖晒啦，咁、嗯、卖晒啦，而家好多业主买咗之后咧，佢哋因为讲真，你买买一套咁嘅单位咧，你又唔系话好贵，但系咧你咁样嘅海景咧，真系好难得嘅吓，<吧>真系可以话系好稀缺嘅，啊，所以好多人都唔会唔会愿意攞出嚟卖嘅。虽然而家个经济唔好，楼价都系跌咗嘅，嗯、啊，所以就算跌咗嘅情况下咧，大家仍然都唔肯攞出嚟卖嘅，好少业主愿意攞出嚟卖，就算可能市面上出现一两。 间嘅二手单位即时可能就俾人攞咗噶啦，同埋俾人买咗噶啦，吓、啊、真系诶、呃、之前嘅嗰啲贵嘅，好似呢个单位啦，之前卖都系四百几万嘅，而家都系。 劈咗係劈咗價嘅，先三百零萬就可以攞到咁樣嘅單位，<是的 S 1> 最後六間嘅啦嚇。咁同同埋咧就係、是、咁樣嘅海景咧，真係好難得嘅。同埋維港半島本身佢係屬於高級嘅比較高端嘅一期啦，啊，所以如果大家對於咁樣嘅單位有興趣嘅話咧，一定係要過嚟現場考察嘅。係、啊、啦 <是的 S 1>、啊。當然啦，如果話唔想要咁大嘅積嘅，唔緊要啊，我哋亦都有細積俾到大家，啊，一百一十五方嘅，仲有我哋一百九十三方、一百五十幾。 方嘅都系有嘅啊！咁仲有，如果话仲想细啲嘅，我哋仲有之前拍过有诶一百零八平方咧，系属于工底单位嚟嘅，就冇装修，但系价钱就好平啊，七十八万四千你就可以买到嘅啦。咁、嗯嗯、你其实自己使少少钱嚟装修咧，都系性价比都系好高嘅。系咯。咁就视乎大家自己嘅中意同埋个选择啦。嗯，系啦、嗯。咁、嗯嗯嗯、今日呢套嘅豪宅嘅推介咧，就介绍到呢度啦。吓、啊，咁我同阿边就介绍到差唔多。如果、嗯 对楼盘有兴趣，对呢套单位有兴趣嘅，咁<该>就联络我哋啦。视频、嗯、上方有两个码嘅，大家可以用手机扫描添加我哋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 嘅，或者打开评论区下低有一条链接咧，接嗯、点击入去就可以联络我哋啦。咁我哋期间系日日都系有团出，我哋有包接包送包埋餐嘅服务。嗯、同时咧，如果大家买咗楼之后，想要装修，想要 改啲間局，想要買家私或者想要買家電嘅，想要揾我哋起家幫手冇問題，問題全部有合作嘅。<的>當然，如果話想要問我哋攞翻啲地址，<的>我哋之前同阿迪咧有拍過介紹誒、呃、家私啦，同埋介紹咗嗰啲裝修嘅材料啦，亦、嗯、都有介紹過嘅。想要了解咧，亦都可以問我哋攞地址啦<的>、啊，可以自己過去對比都冇問題嘅嚇。咁、嗯嗯、我哋今期視頻介紹到呢度啦，嗯、下個樓盤我哋再見，拜拜。拜拜